日都係咁。唉，覺得個車位係比較窄。7點鐘我過到嚟九龍公園，做啲咩呢？你哋游水啦。呢個就係我鐘，游水最緊要有個鐘，好多國旗啊！聽聞一支都要錢嘅喎，咁多支要幾多錢？最大型啊！嚟啊！游完水啦，而家去食早餐。每一次游完水咧，都會發現一樣嘢，就係我隻眼呢度咧係會有個眼鏡印嘅，同埋咧個嘴咧係會白晒嘅。會白晒咧，就係因為血糖啊，缺乏呢個葡萄糖，因為游得太辛苦啦。今日個明石咧，我係游咗400米5次，一個游一個鋪，游得慢咗，因為琴日咧就太攰啦。今日主要都係 recovery， 個低心率連續游啊！講咗咁多先，要食嘢啦，搞唔掂。休息，吹波波。休息吹波。呢度，你望下，望喺度，一齊望喺度，呢度望下，望住，望住呢度咯喎，呢度要婆婆呢度。好啦，你而家咧要扶住我隻手。踢高，踢腳，踢腳，踢腳。揼腳，揼腳。呢個舒服啊！咖啡真係搞唔掂，一定要有咖啡先得㗎。係唔喐嘅，個地球喺呢度，我哋咁樣轉啊嘛。你企喺呢一度，咁你咁轉嘅時候，你見到佢啦，跟住你呢度越嚟越遠啦，你咪變咗你覺得佢好似喺度咁樣喐咁樣咯。其實係我哋轉緊，佢唔喐。點解個地球我唔覺佢轉嘅？哇！佢一日先轉一個圈喎，你覺得喐緊就大？想望下。What are you doing? Huh? Like this?
低頭。